你好 Belfort 先生，非常之感謝你嘅臨。我有個問題，我係你電影嘅超級影迷，所以呢個問題係好自然嘅諗到嘅。你可以試下將呢支筆賣俾我咩？你知唔知？從來冇人咁樣問過我，呢個係第一次。等我話你知成個練習背後真正嘅意義，好嗎？所以成個賣呢支筆俾我啲橋段，其實係一個俾銷售員嘅測試，睇下佢哋係咪真係明白銷售嘅真諦。如果你問一個唔係專業銷售員，佢嗰種直覺嘅人，佢哋就會真係開始嘗試賣支筆俾你。呢支筆好正，呢支筆倒轉都寫到字，呢支筆物超所值，呢支筆可以用一世買呢支筆啦。重點係咁樣，當有人叫你賣呢支筆俾我嘅時候，唯一理智嘅做法就係開始問佢嘅問題。佢話我知你想買支筆買咗幾耐？你以前用開邊種筆？係公事用定私事用？通常你買筆嘅時候預算大約係幾多？你會買貴嘅咩？銷售嘅關鍵第一步係要揾出客戶嘅需求同價值觀，佢哋想解決咩痛點，佢哋需要啲咩，而你就要喺最基本嘅層面去滿足嗰個需求，啱唔啱？如果你只係一味想賣嘅俾人，你其實係話緊俾人聽，我根本唔在乎你，我只係想夾硬塞件貨俾你，係咪？我想知道你需要啲咩，我想知道你以前係點樣做嘅，所以你要問問題。如果我問人，喂，你想買支筆買咗幾耐？佢哋話我唔想買筆，祝你愉快。我唔會買人哋唔要嘅嘢。如果你唔係想買筆，我就唔會賣筆俾你。如果有人咁樣同我講，我會話呢個人真係識賣嘅，因為新手銷售員最大錯誤就係佢哋想賣嘅俾所有人嘅，而唔係篩選走個興趣嘅人，只賣俾有興趣嘅人。所以我會問問題，但唔係隨便問，我會問一啲有針對性嘅問題，去了解你以前用開咩筆，同埋你有幾多預算。而家筆只係任何產品嘅代名詞，啱唔啱？透過咁樣做，我可以好清楚你嘅情況。然後當我問完所有問題，掌握咗所需資訊之後，我會話根據你頭先所講，呢支筆非常適合你。等我話你知點解。而家我係將我支筆同你嘅需求配對，我度身訂做我哋介紹去滿足嗰個需求。咁樣做就高明得多，明唔明白？明白。好，非常好。